不如事不宜遲，我哋開始我哋嘅採訪啦。我係徐嘉怡，我係小同語，我係陳佩琪。大家好。請問你對理中嘅同學仔有咩印象？我對理中嘅同學仔嘅印象咧，就係我以前喺理中認識嘅一班好好嘅朋友啦。因為直至到今時今日，我都係好記得我哋當年喺理中嘅 canteen 嗰度食飯嘅時候，我哋一齊傾偈嘅嗰啲時候咯。同埋我又記得我哋好多即係我哋都分享咗好多經歷啦，就例如玩村跑啦，例如我哋上體育堂嘅時候嘅一啲開心嘅時候啦，同埋唱 choir。我以前係喺理中咧係有參加呢個 choir 嘅，咁我都有對於嗰啲時候有好多好美好嘅回憶。係 LSKC 讀書嘅時候，你最深刻嘅事情係咩？點解會咁深刻？我諗我最深刻咧係我曾經喺一個校慶嘅時候嗰度表演，因為嗰陣時我啱啱入理兆基中學啦，咁啱啱認識咗新嘅環境、新嘅學校同埋新嘅同學，咁好快咧，我嘅同學同埋學校咧就知道我做芭蕾舞啦。咁同一個時候咧，我嘅一個小學同學就同我一齊加入咗理兆基中學，佢叫羅樂軒。咁佢亦都係即係佢係我嘅小學同學啦，亦都係變咗我嘅中學同學。咁我哋兩個咧，又係喺一啲香港嘅芭蕾舞比賽嗰度咧見到大家，咁就發現大家都係跳芭蕾舞嘅。咁喺嗰個時候咧，學校就喺呢個校慶嘅慶祝裏面咧，就邀請咗我哋兩個一齊去喺校慶呢個活動嗰度表演。咁呢個我諗係我喺理中最難忘嘅一部分。我想問下你喺學業途中你就跳咗條芭蕾舞啦，咁當中會唔會好擔心自己同其他人唔同，或者係驚自己會遇到啲咩困難，定係因為你係好期待芭蕾舞呢一條路？我諗我係期待嘅。我好記得我係有好多時候咧，我都係喺食午飯嘅時候咧，盡力去做晒所有功課，咁啊令到我可以放咗學之後咧，就即刻去練芭蕾舞啦。因為理兆基中學係喺葵青啦，我嘅芭蕾舞學校係喺北角，咁所以都有大概40至到1個小時嘅路程，即係搭地鐵都要一段時間啦。咁我就喺放學之前咧，盡力做晒所有功課。做唔晒咧，就會喺地鐵嗰40分鐘做埋佢。咁樣就所以我諗最困難嘅地方喺呢度咯，係做晒所有功課，亦都可以喺學業上面咧，又唔會太過唔會即係芭蕾唔會對我喺學校嘅學業影響太大。我嘅同學仔同埋學校咧一路都好支持我嘅，係啦，大家都知道我係好忙啦，要去練舞啦，佢哋都好支持我，同埋好好奇問我好多關於芭蕾舞嘅嘢，所以對於我嚟講，當年都係一個好大嘅鼓勵。你覺得跳芭蕾對你生活有啲咩影響？芭蕾舞對於我生命，我諗應該好大啦，因為第一，今日我係以芭蕾舞成為咗我嘅職業啦，即係如果我冇行到呢一條路咧，咁我應該會係喺香港繼續讀埋理中，跟住可能入大學，跟住可能留喺香港繼續工作啦。但係芭蕾舞就帶咗我出國，令到去到法國有一個新嘅生活，同埋一個成為咗我今日嘅職業啦。咁另外喺我個人層面咧，芭蕾舞對我影響都好深嘅，因為我小學嘅時候係一個好怕醜嘅小朋友，好怕醜，係怕醜到我見到一個陌生人嘅時候咧，我係唔夠膽去打招呼嘅。咁媽咪都係睇到呢一點，其實佢咁其實我嗰陣時好中意彈琴啦，
我首先係立志成為一個職業嘅鋼琴家先嘅。咁但係因為鋼琴始終係一個比較獨立嘅一個活動啦，因為唔會係好多人一齊同我彈琴，我通常都係自己一個對住個琴去練習。咁所以媽咪見到我係一個咁怕醜嘅小朋友，亦都見到我咁中意自己一個練琴咧，咁啊開始有少少擔心。咁所以佢諗到芭蕾舞呢一個活動啦，因為我嗰陣時我身體又比我家姐柔軟，咁所以就由呢一個獨立嘅課外活動咧，就去咗一個群體嘅課外活動。因為芭蕾舞係可能係同其他同學啊，或者表演嘅時候啊，係有好多嘅溝通同埋交流嘅。咁所以經過好多嘅表演機會啊、比賽機會啊，同埋認識新嘅同學之際咧，就令到我由一個好孤獨、怕醜嘅小朋友咧，慢慢去打開自己，去變咗一個冇咁怕醜嘅小朋友。咁我知道你而家係長期基本上都住喺法國啦，咁想問下你喺法國有冇遇到啲咩困難，而你又點樣去克服咧？喺法國遇到嘅困難咧係多特別係我其實係14歲，即係啱啱讀完中3嗰一年，我就去咗法國。咁當年去法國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啦，即係話我係黃日曼校長帶咗我去法國甄選之後，嗰一年嘅9月咧，我就係自己一個人去搬去法國巴黎嘅。咁嗰陣時係我從來都冇試過離開屋企咁耐啦，亦都冇試過搭長途飛機啦，未試過去我未試過去歐洲啦。咁所以嗰個文化差異、語言都好，即係語言同埋文化差異都好大。咁咪好掛住屋企啦，我14歲嗰陣時。咁遇到困難都係要適應新環境。要面對好多日常生活嘅一啲困難，我要自己一個處理一啲我平時唔習慣自己一個處理嘅生活小節咁樣。咁亦都係要面對由一個課餘活動變成一個係職業嘅訓練。因為我喺香港其實我嘅一路嘅學芭蕾舞嘅都係一個業餘嘅形式，咁但係去到法國巴黎歌劇院嘅舞蹈學校咧，咁係一個比較嚴格同埋比較職業嘅即係專業嘅訓練啦。咁嗰個節奏啊，嗰個要求啊，同埋同我其他同學仔嘅嗰個競爭都係好大分別啦。咁呢一啲困難都係慢慢去解決啦，同埋克服啦。咁其實都要好多謝嘅我當年香港帶俾我嘅一啲支持啦。因為無論係理中啊、屋企人啊，定係我嘅同學仔啊、朋友啊，佢哋當時真係好齊心咁樣即係支持我，同埋去俾咗好多鼓勵我去克服呢啲困難。咁你覺得法國係一個點樣嘅地方？有冇啲咩地方係你覺得同香港係好唔同？係好唔同嘅。首先文化方面，我覺得有一樣嘢係令到我好快就察覺到嘅，就係可能第一係因為芭蕾舞係一個表演藝術啦，咁所以我去到法國巴黎歌劇院嘅舞蹈學校嗰度咧，我哋有好多係要表達自己嘅一啲時候，即係無論係上堂答問題啊，定抑或係喺舞台上面要做一啲係好自我同埋好表達到自己嘅一啲舞蹈或者係一啲練習啦，可以話係。咁呢啲我喺香港其實係好少做嘅，係啦，真係好少會我主動舉手答問題，然後我要好喺全部人面前去做一啲好自我嘅創作啊，即係可能係我講嘅嘢啊，或者係我要喺全班人面前去跳一隻我編嘅舞，呢啲都係對我嚟講係啲好大嘅困難。但我就發現
法國嘅學生佢哋喺呢一方面咧係特別唔驚同埋特別叻嘅。咁之後慢慢我覺得喺法國嘅社會都係有呢一方面嘅唔同，就係、可能大家都係好中意去自由發揮啊，或者係好夠膽咁樣去將自己嘅創作同埋自己嘅諗法去咁我想問下你喺巴黎試完，原來每一刻係試完你有諗過好想放棄，但有啲乜嘢係令到你嘅堅持落去咧？我頭嗰幾年喺學校嘅時候咧，就冇諗過放棄。即使嗰陣時嘅可能我好掛住屋企啦，亦都係嗰陣時可能適應方面係最困難啦。但係其實都係多謝香港嘅支持，所以我都係頭嗰幾年我冇諗過放棄嘅。咁但係我諗可能我解釋一下先啦。我頭嗰幾年係喺學校受訓，咁受訓咗4年之後咧，我就入咗嗰個舞團，就成為咗一個職業嘅芭蕾舞蹈員啦。咁我嚟緊9月咧就係、是、我第10個舞季啦，即係我做咗大概10年。咁我諗我開始第一次諗放棄咧係我入咗舞團，即係我身為一個職業嘅舞者嗰陣時，我就有諗過放棄啦。因為始終我好記得咧，我嘅中3班主任 Miss One。哦，OK。我唔知 Miss One 仲有冇教？而家佢有。好教 OK。我都希望可以再見呢件 Miss One，如果有機會嘅話。咁 Miss One 當時係我中3嘅班主任。咁我去法國之前咧，咁我有一日係返中學同所有同學仔，我記得係一個 farewell party。我仲記得我仲有記得係有幾張相係喺嗰個 farewell party 嗰度影咗。咁當時 Miss One 就同我講過話，當一個興趣成為咗你嘅職業嘅時候咧，佢就未必會再係你嘅興趣啦。跟住我仲同佢講，我話唔會咁。跟住 Miss One 咧就話：你睇下啦。咁我之後我入咗舞團之後咧，我就明白佢當年嘅呢一句説話，因為始終我入咗舞團之後咧，係我面對咗我係發現有好多困難嘅，我係冇諗過嘅。即係我學跳舞嘅時候係好中意跳舞啦，我都係因為咁中意我先有呢個勇氣去離開香港去法國。咁但係我發覺我自己選擇咗呢一條芭蕾舞嘅路嘅時候咧，我有好多嘢都係唔知道，即係我好多嘢都係冇人同我講過一個職業嘅舞者嘅生涯咧，其實係點樣樣嘅。因為我哋可能我平時係一個學生嘅時候，我睇到嘅嘢係芭蕾舞者喺一個表演裏面喺舞台上表演好開心呢一啲嘅畫面啦。咁但係我做咗職業之後咧，我就發現其實我以前睇到嘅呢個畫面咧，淨係舞蹈生涯嘅一小部分。其實絕大部分咧係好多其他我之前都冇諗過嘅嘢，就例如排舞係啦，可能排舞係佔咗我更加多嘅時間，可能係絕大部分嘅時間。我要學一啲我未必會表演嘅舞，即係我未必最後有機會跳嘅，但我都要學佢。可能我都花好多時間，我要花好多時間去保養自己嘅身體。因為我以前學生可能係淨係每一日上一至兩堂嘅舞蹈堂咧就完㗎啦。咁但係一個職業嘅舞者可能係一個月咧，我哋嚟緊9月嘅表演喺巴黎，係一個月裡面都有28場嘅，即係差唔多係日日都要表演。同埋我哋表演之前咧，我哋要準備下一個舞劇，所以我哋係朝頭早保養身體訓練，下晝排舞，夜晚表演咁樣。係啦，咁呢啲係我其實我揀呢條路嘅時候咧，冇人同我講過，或者我自己可能冇諗過。我都唔記得咗點解自己講到呢一點啦。
但係可能係講緊困難啦，就係、我做咗呢個職業嘅舞者之後，就係發現呢啲嘢我都即係我冇諗，我冇準備過啦。咁所以喺呢一個由學生變咗職業舞者嘅 transition 當中咧，我就有諗過放棄。我想問下你覺得男仔嘅芭蕾舞同女仔芭蕾舞有啲咩分別？男仔嘅芭蕾舞同埋女仔嘅芭蕾舞分別係大嘅。因為其實首先可能大家嘅角色唔同啦。因為如果我淨係講技巧上咧，女仔嘅芭蕾舞係會着芭蕾舞裙啦，着一個叫做腳尖鞋，即係我哋英文係叫做 pointe shoes， 即係女仔係會趌起喺腳尖上面跳舞嘅。咁男仔就冇嘅，我哋淨係着布鞋嘅啫。係啦，男仔會比較做得多啲跳同埋轉圈嘅動作，女仔就會多啲係可能係細緻啲嘅，即係佢哋未必會跳咁多，或者做一啲咁大型嘅動作。佢哋會做多一啲 details， 即係可能我哋所謂 footwork， 即係話佢喺個足尖鞋嗰啲擺位嗰啲細 details。另外芭蕾舞裏面都有雙人舞啦，即係喺所有嘅古典芭蕾舞劇裏面都會有男仔同埋女仔一齊跳嘅一啲部分，即係可能係叫做類似係叫做 duet 咁樣嘅一啲一齊跳嘅地方。咁男仔通常都係喺一個雙人舞裏面咧，都係 support， 即係扶住個女仔或者舉起個女仔嘅動作啦。咁女仔就佢當然係負責做一啲唔同嘅擺唔同嘅姿勢啊，令到成個舞係即係兩個人一齊跳嘅舞係睇出嚟係好靚嘅。我想問下咧，你喺學芭蕾舞嘅過程入面啦，有冇啲咩理念係可以運用喺你其他方面嘅興趣，即係對你其他方面興趣堅持落去有咩幫助？我覺得係有嘅，因為我自己今日都有除咗做芭蕾舞之外咧，我自己都喺法國開咗一個我自己嘅公司，係做財務管理嘅。因為我一開始做一個職業嘅舞者之後，一路都有繼續去進修，即係讀大學啊，同埋我繼續又喺今日喺財務管理呢一方面有進修啦。咁我覺得係你頭先提到其他興趣啦，但係我淨係諗起，可能我唔知道財務管理係咪成為咗我一個興趣，我覺得係，即係變成咗第二份職業都係我另外一個興趣，即係我係對於呢一方面好有興趣。咁我覺得我喺芭蕾舞裏邊學到嘅嘢咧，都係利用到喺另外呢個行業嗰度，就例如嗰個紀律啦、毅力啦、專注力啦，因為芭蕾舞我諗係其中一個最高要求嘅舞種，佢嗰個難度咧都係好高嘅。佢對於嗰啲細節嘅要求咧好高，即係話可能個頭擺嘅角度啊，隻手指嘅擺法啊，或者係嗰個技巧上面咧，其實係好高困難嘅。咁所以學芭蕾舞嘅人咧，係由小到大都會有呢個紀律，佢每日都係做同一樣嘅練習啊，都會花呢個時間同埋佢精神去想將每一個動作做得好完美。呢一個追求咧，同埋呢個毅力咧，即係呢個刻苦嘅精神咧，我覺得係可以利用到喺其他嘅地方。我哋今日嘅訪問咧就差唔多完啦，好多謝你願意接受我哋其中同學嘅訪問啦。咁希望你喺未來嘅芭蕾事業咧可以越做越好啦。咁希望你喺接落嚟嘅演出咧都可以演出成功。咁我哋今日嘅訪問到呢度，多謝你哋訪問。